帶你去大嶼山做一日有機農夫。咁點解會係咗長洲先呢？咁就係因為我哋會喺長洲度轉船嘅。嚟啦，一齊做農夫啦！呢鋪好特別嘅，食得嘅，係啦，飲得嘅，又可以攞嚟做果漿嘅。嚇？係美人茶嚟嘅，又可以排毒、皮膚靚啲、腸胃嘅。佢開咗個花出嚟咧，係好靚嘅。佢咧沖嘢飲咧，好似利賓藍。係啦，非常之呢個係樂神葵。10年啦，啲人走晒㗎啦，剩翻幾位老人家喺度。咁啊，而家正式呢條村得四個人住。咁咧，舊年咧，佢哋就忽然間透過朋友揾咗我，就係話入嚟睇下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下手。佢哋咧知道想搞個有機農場，咁我嚟到呢度咧，試一見鐘情，覺得呢度好正。咁咧係我揾咗10幾20年夢中嘅一個樂土，人間樂土。咁啊諗下點解我最中意嘅咧，就係呢度可以紮營。可以合法地、安全地、文明地、舒服地紮營。咁夏天係唔諗得係啦，而家呢度咧我哋可以安排到就係有200人嚟紮營。周博士有香蕉喎，係咪可以摘落嚟？同埋係咪淨係香蕉食得㗎咋？嗱，呢啲係大蕉嚟嘅喎，係蕉嘅一種啦。咁啊，蕉成日有得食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香港人有一樣好唔識食嘅咧。就係呢個香蕉花啦。香蕉花嘅營養咧，仲多過香蕉喎。係啊。但係咧，我哋平時咧，香港人抌晒啊，就好可惜咯。咁啊，而家你話講環保咧，咁啊，梗係要循環再用啊，物盡其用。咁啊，唔好嘥咗佢啦。但係睇下咧，呢度咧一隻蕉啦。咁啊，過多2-3個禮拜咧就食得㗎啦，變咗黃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就唔再出蕉㗎啦。但係咧就可以摘咗佢落嚟啦。咁咧就食得噶咯喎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跟住拎過去煮啦嚇。食邊 part 啦？嗱，食邊 part 咧？你睇下咧，呢一個係個花啦。咁咧，棗紅色就係花瓣啦。好靚噶喎！係嘛？好靚，好似個蓮花咁，係咪咧？咁咧，你一路搣出嚟咧，一路搣到裏邊咧都仲有嘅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佢以前咧每一條呢一啲咧就係一隻香蕉嚟噶啦。哇！不過而家佢唔再出㗎啦。咁啊個營養咧就喺晒呢度。咁啊呢個花藥又可以食啦，其實可以咁食嘅。不過會苦。你唔食慣咧就會覺得佢好苦啊咁樣樣。我哋就曬乾咗佢啦，就加啲味道落去啦，就變咗素魷魚咁味啦。咁咧呢個點解咁有營養咧？就係因為香蕉，尤其是係呢啲花瓣啦，就含有好重嘅鉀啊 ，potassium 咧就令到我哋行氣活血啦，同埋啲成個人如果覺得你好牛豆啊，好冇精力咧，呢個鉀就幫到你啦。鉀係防癌係最好嘅，對好多嘅癌症咧。咁係花個營養強啲啊，定係啲葉營養強啲啊？差唔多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嚟食啦。咁你如果識得印尼嘅朋友、菲律賓嘅朋友、泰國嘅朋友咧，佢哋會話俾你聽咧，佢長期食㗎。佢要嚟煮咖喱啦，佢哋要嚟要加其他嘅味落去啦。咁可以煲湯啦，做沙律啦。我哋而家嗱拎翻去煮咯喎嚇，一陣間我哋就煮咗出嚟啦，就今日又做主菜啦。好啊，嚟啦！而家我哋坐呢個位咧，就係我第一次嚟嘅時候最吸引我嘅位嚟。一入到嚟，哇咁正嘅嚇，佢哋咁識佈置呢一度嘅咁而家我哋平時好多活動咧，都係以呢個即係好中意喺度咯。都有幾塊草地。嗱點解咧？就係原來喺好熱嘅天氣之下咧，呢度啲樹蔭係好好嘅，好舒服咧，你想象下。咁甚至係而家今日咁樣比較涼嘅天氣咧，呢
啲樹都擋咗好多嘅風。喺我哋平時搞嘅節目之中咧，其中有最受歡迎嘅活動咧就係按摩啦。咁啊，點解要做按摩咧？好多人即係一諗起按摩咧，就諗起你俾錢去，譬如羅湖城就去做一個鐘嗰啲啦，或者係腳底按摩。嗱呢一啲咧，全部都有好嘅療效嘅，即係都唔係唔好。不過咧，其實香港人對按摩嘅概念咧，仲有好多嘢係可以改進嘅。就我哋嚟過呢度做咧，你就知道咧，按摩唔係咁嘅。點解咧？就係人係好需要 touching 嘅，好需要觸摸嘅。所有嘅靈長類動物，即係馬騮啊、猩猩咧，都好需要摸嘅。你睇下啲猩猩啊，成日都會拗痕啊，會咩咁啦嚇。咁咧，我哋人咧係需要攬攬錫錫嘅，需要人啊，需要動物去攬啊、去錫啊咁樣樣。其實按摩咧，就係你自己同自己恢復翻同身體嘅溝通，你亦都同另外一個人有好好嘅溝通。咁咧，我哋個身體咧，手啊、腳啊、身啊，全部都係傷痕累累嘅。即係話喺過去幾十年啦嚇，我哋積埋好多不開心嘅回憶喺身體儲喺度嘅。每一次你唔激氣嘅時候咧，你個肝咧就儲咗嗰啲負能量啦。嗰次你撞親過呢度有傷過啦。咁咧，如果按摩咧，其實就會令翻呢個位咧係覺得舒服翻。即係good feel good 啊！平時咧我哋人都可以自己按摩嘅，咁通常我哋做咧就係兩類，一類就自己同自己按，一類咧就係分開A 同 B 按，B 同 A 按。第三類仲有嘅咧就係我哋用比較專業嘅方式咧去你又想同人哋按啦，去同人哋做咯。咁咧而家我哋示範幾個好多人咧都中意俾人哋按摩啦。咁自己同自己按咧有個好處就係不求人嘛，三唔三得做，同埋你知道自己邊個位就係幾大力最需要咩咁樣嚇。平時我哋都會即係有啲人去揾人做 facial 啦，咁按摩咧可以由個面做開始，搓隻手。點解要搓隻手先？第一咧就係我隻手好僵化，好硬啊。第二咧就係天氣凍啦你更加要暖啲啦。咁搓隻手先，然後咧。如果你係個面度咧，就先我哋由下邊做上去嘅。咁咧，你喺個嘴唇上下咁樣嚇。咁我哋通常咧，如果你實冇乜時間咧，做9下，1、2、3、4，咁做9下。然後咧，就呢個係迎香穴，就要出呢度啦。下一次你幾時係好流鼻水啦、鼻塞啦、鼻竇炎啦、感冒啦，個鼻唔妥咧，呢個時候要出呢一度。咁呢兩個叫迎香穴，迎香穴咧就可以你大力壓落去捽下佢咧，就可以幫到你嘅。然後咧，下一次你影相之前咧，出鏡或者咩咧，去見工咧，就要令到個面色靚啲啦，捽下佢，咁樣真係中意。你可以咧，用個手度做個 V 字形，做個耳仔呢度，咬下。搓完之後咧，面靚晒因為你嘅血氣運行咗。未來咧有15分鐘嘅時間咧，你一路會靚出嚟㗎啦咁咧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敲下你嘅眼眉，咁樣敲完之後咧，你個人咧定咗好多。咁唔知你感唔感覺到？有時候吽哣豆啊、瞓唔醒啊咁樣，你敲喺度。咁咧，仲有咧就係呢個叫睛明穴，呢個咧就補眼嘅。平時你眼好攰咧，你就要撳下。咁另外一個穴位我哋成日做嘅就係耳珠，耳珠就係穿耳環個窿個位，咁你要大力撳下。撳完之後咧，你就冇咁低 B 噶啦。你覺得自己係好低 B 啦，或者諗唔到嘢咧咁，你仲想唔想聰明啲咧？你想唔想 IQ 再升落去140、150、160、170咧？咁你要撳啦。咁你每撳一次咧，就可能升一個單位咁撳30次咧，就爆燈啦。好，咁太陽穴就係兩邊呢度，呢度咁樣。太陽穴咧就係令到我哋呢個係一個令我哋好似撥機咁再撥過。咁咧你就撳下咧，你成個人咧就係個頭腦就成個人醒晒。然後咧最收尾呢度，
呢一度咧係幫到你一方面頭髮靚啦嚇，你冇咁快離中海啦，唔會甩咁多啦。咁啊，你生翻好多靚髮啦。第二咧就係令到成個人咧又係醒晒、開心、聰明好多。得閒就要咁樣樣捽。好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幾分鐘啦，3幾分鐘咧，你成個人就會醒晒、舒服晒。張博士，呢度有乜好玩？有乜好玩咧？呢度可以玩一個我哋好受歡迎嘅遊戲，有獎遊戲喎。好啊，嚟玩啦！好啊，我問你先，估唔估到呢啲係乜先？嗱，食得嘅。有啲似西芹。嗰啲西芹似芫茜，嗰啲係紅蘿蔔嚟㗎，紅蘿蔔葉。平時咧就好少人食嘅嘢。辣辣地。如果你沖茶煲湯好好㗎。咁咧，咁我哋睇下咯喎。嗱，我哋玩下先。太大個，所以咧好難搣。哇！得啦，嚇！哇！紅蘿蔔。哇！咁咧，我哋呢個遊戲咧就係咧，每人擲3個，然後鬥大。好啊！揀一個最大嘅。而家我哋因為時間關係，每人擲一個。嗱，你睇下呢一度，邊一度會揀到一個你認為最大嘅，就掹佢出嚟。好啊！就係咁啦。好，開始。呢個挑戰有冇人打一個我呢個先？好，開始。有咩 tips 㗎？嗰個 tips 嚟啊，就係個葉同埋嗰個葉有幾大咧，同呢個係不成比例嘅。如果啲葉葉大咧，嗰棵葉好壯咧，下邊就係一樣咁大，唔係一定嘅喎。頭先我話講到好大喎，好嘢喎，好嘢！你個大先，你個大，另外個大先。唔夠人大喎，你嗰個。差唔多啦，爭少少。好啦，我而家送個獎品俾你。我揀得叻，係啊，叻啊！有冇邊個大過我呢個？媽咪，差唔多喎。你個大。好啦，遊戲就玩完啦。咁啊，你話你點知道可以揀到個大嘅咧？其實係一種感覺嚟㗎。佢有一啲葉嘅 pattern 啊，佢個模式係咁樣樣。我講唔到俾你聽嚇。我總之你掹慣咗，你知道咧嗰啲係大嘅咁咯。Hello， 周博士啊，咁嚟到有機農莊，咁你住喺邊㗎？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嘅豪宅啦，向你介紹嚇。咁係咪好豪咧？係喎，好豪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自己覺得咧，有個咁嘅型可以喺度住係好奢侈咯。夜晚喺度睇星咧，呢度係門冇光害。哇，梗係奢侈啦！香港唔知幾多百萬先至有個天，即係可以買到 penthouse 啦。咁你仲會聽到蟲蟲啦、青蛙叫啦，夜晚就有雀仔啦，又有浪聲啦，有風聲啦。嗱，咁啊呢一個咧，我哋叫靜心台喎，就係我哋專登開咗嚟啦，俾大家喺度玩咯，喺度可以，其實就係我嘅課室啦嚇，禮堂啦，咁就夜晚就喺度紮營啦。我哋呢度可以招待200人喺度紮營。嗱，平時嘅營地咧，香港嘅營地咧就買少見少啦。咁可能又有好多擔心嘅地方啦，譬如話可能唔安全啦，又或者又欠缺水啊、廁所啊。咁唔知呢度又點樣呢？係啦，就係我嚟到呢一度一見鐘情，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可以紮營。因為咧，我50年前做童軍仔咧，就通山跑嘅，一個人一個營咧就喺度住㗎啦。而家香港係唔得㗎喎，香港咧大部分嘅地方咧，你紮營係犯法㗎喎。咁啊，剩翻一啲營地咧，一係就好嘈，一係你要霸位，一係咧即係啲人又好雜。係咯，又唔夠咁好嘅設施。嗱，我呢度又安全又方便又環保又簡單。係喎，跟住仲可以立田啊，摘下嘢食，仲係可以自給自足。咁可能你知啦，而家啲細路即係由細至大都照料備至啦。咁等佢哋過下呢啲野外生活，同埋接觸下大自然，即係對佢哋個成長同埋個獨立嘅生存個意志咧，又會再強啲咯。係啊，你瞓過喺大自然裏邊瞓過一晚咧，你成個人嘅感覺係唔同晒㗎。即係我哋香港人講環保講咗20-30年啦。係啊。咁大部分咧都唔係好成功嘅，你知啦。你叫人唔好用膠袋，佢哋個個都要用嚇。咁其實個問題喺邊度咧？我覺得主要一個問題咧，而家好興講話 biophobia，就係生物嘅恐懼，就係佢哋好怕大自然㗎，佢哋唔中意大自然。咁
佢哋唔覺得大自然有乜好，咁所以佢咪唔會保護個環境咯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環保啦嘅教育真係要由深度開始，由深入手。由細至大，可能爸爸媽媽都會話：啲蟲唔好嘅，總之咩蟲都唔好接近佢哋啊！有菌啊，要洗手啊，係啊，咩都污糟啊咁樣。咁咯，咁啊而家即係醫學界咧都發現咧，你多啲喺泥上面生活咧，你個抵抗力就好強好多咯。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多啲譬如唔着鞋嘅，周圍行嘅，咁即係你個身體又會強壯好多。係啊。Hello， 張博士啊，成台都嘢食，係咪玩煮飯仔啊？係啊，我自細都好中意玩煮飯仔。我做童軍仔嘅時候咧，就係做大廚嘅。專去買餸生煲透火啊嚇。咁我哋而家發現咧，就係食好緊要嘅。第一就係人好中意食嘢㗎啦嚇，你做好多嘢都有啲人都唔中意㗎，但係講食咧就冇人唔中意㗎。第二咧就係咧 ，you are what you eat。你食咗嗰啲嘢，你變成咁嘅狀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想改變一個人咧，同埋想佢哋即係俾呢個環境去感染啦，就由食開始嘅。嚟親我呢度咧，有我喺度咧，一日咧就6餐以上嚇，譬如7餐8餐，久唔久又食下啲。咁點解咧？就係我好希望影響佢哋。嗱，呢一度學親嘅嘢咧，都係8字真言，一學即會。終身受用，即係你學咗咧，你翻去識做㗎啦。我哋睇呢一度啦嚇，1、2、3、4，我哋做3樣唔同嘅菜喎。哇！咁少材料就可以做到3樣 ，OK。仲有一樣，你有冇留意呢度有一樣係同我平時食嘅嘢好唔同嘅咧？全部都係新鮮生嘅。係啦，全部都係新鮮生嘅。咁而家咧，全世界開始咗一個新嘅運動，就叫做 Living Food Movement。嗱，Living Food 咧就係唔係生食咁簡單，生食叫 raw food，即係話咧嗱，你譬如你買隻乾冬菇，咁係生食啦嚇，咁呢個咧就係冬菇已經死咗㗎啦，因為佢已經冇生命你睇粒豆咁樣，如果你粒豆發咗芽咧就有生命嘅，呢度全部呢啲咧都係有生命嘅食物，即係意思咧就係話佢仲未死嘅，咁你食多啲生嘅嘢咧，你身體裏邊咧就有好多嘅酵素 enzyme。呢啲酵素咧就幫我哋就係抵抗力強啦，醫好多病啦，同埋啲成家人都就活好多啦。青春常駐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度咧頭先我提過啦，做3樣唔同嘅嘢嘅喎。咁做邊樣先咧？嗱，你中意做沙律先啦，定係做餸先啦，定係做湯先？湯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做一個湯好啊！嗱，呢個湯咧就簡單到你想像唔到嚇，就係南瓜湯。我哋種到啲南瓜啦，咁咧就最好係新鮮食啦，咁咧就擺落嚟。咁嗱呢個攪拌機咧又係唔簡單嘅喎。嗱，而家我哋做呢一啲咁嘅菜式咧，平時一般嘅攪拌機都做到嘅，不過冇做得咁滑咁靚咯，同埋冇做得咁快。人多嘅時候咧就要咁快個攪拌機啦。呢個攪拌機咧係2匹馬力嘅。我哋即係中意到佢，我用咗10幾年啦。推我啊！係啦，中意到佢咧係2匹馬，係啊。就點解佢同人哋唔同咧？就係因為佢係個馬力好大，佢係將啲細胞壁打碎佢。咁同埋滑好多嘅，直情係有石磨嘅效果。嗱，咁睇住而家咧呢個湯簡單到咧就係冇落其他嘢嘅3樣嘢，南瓜啦，加啲豆漿，邊種豆漿就得㗎啦。如果你最好係自己磨啦自己做啦。咁咧加啲味咯。咁通常咧我哋最中意咧就係用呢一種日本麵豉醬。咁你想鹹啲就加多啲啦。咁有啲麵豉醬係鹹嘅，有啲人唔鹹嘅。咁你要用慣你先知道幾鹹係啱嚇。咁咧如果你仲想佢係唔想咁濃咧，你就加多啲水都得。嗱呢個咧咁打出嚟咧就變咗湯啦，即係可以飲㗎咯喎。咁啦，咁就開機啦。30秒都唔使。好甜啊！飲越好味啊！好唔同感覺。咁如果唔慣，如果天氣好凍咧，都可以加熱少少嘅，暖暖地。周博士，湯就飲完啦喎，今日食乜餸啊？今日食乜餸啊？今日我哋有熱葷，有冷盤。講到邊日先咧？冷啦。食個沙律先。係啊，我一陣間會做個沙律
出嚟啦。咁啊，仲有咧，今日個餸咧係有一個葉菜嘅。有冇食過葉菜咧？有我中意食。但我哋因為成日推廣人哋食生啦，係咪？咁啊有啲嘢咧就咁生食咧就係好難頂嘅。譬如呢個就係啦，有冇食過新鮮嘅蘿蔔就咁食啊？啲中國餸有時佢有啲前菜咁樣咯，但係就醃咗嘅佢係。係咯，如果你就咁食咧，係好有營養嘅，係好正嘅，不過好難食，因為好辣嘅。尤其是有機嗰啲咧，會辣到跳起，食唔到嘅。嗱，你試下試一條先嚇。咁呢個咧就係醃咗2晚嘅蘿蔔啦。2晚嗰陣。係啊。已經好入味咯喎。已經好入味嘅嚇。咁咧，如果你係用紅蘿蔔咧，就只要1晚或者半日咧都差唔多。呢隻係紅蘿蔔啦。我哋就係尋晚醃嘅。嗱呢個青瓜啦嚇，就係醃2個小時就得㗎啦。嗱你記住啲時間嚇。半日2個小時，2日。點解咧？如果呢個白蘿蔔唔係醃夠時間咧，佢就太辣。你唔怕辣咪得咯。我見咧佢唔係用白醋㗎，佢唔知係咩醋嚟嘅咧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咧好多種醋都可以用嘅，有人用啲浙醋啦浙江醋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呢次咧就用一啲添丁甜醋。嗱，所以頭先你食嘅時候甜甜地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咧就呢個係好簡單嚇。咁你平時你唔夠餸啊咁樣咧，醃就即刻就有得食。好啦，周博士，我哋又整另一個餸咯喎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時時咧教人哋去混醬。混醬。就去打醬，就係咧用攪拌機啊，或者用其他嘅嘢咧，去將啲嘢打成有啲醬汁咯。嗱，醬汁就係所謂 dressing 啦，嗱可以做沙律醬啦，可以要搽麵包啦，可以要嚟撈麵啊咁樣。咁其實原來做醬汁咧係好容易嘅。咁你只要將幾樣嘢都夾埋，揾個靚嘅機打佢就得㗎啦。嗱，今日我哋食呢個醬咧係好受歡迎嘅。咁我就用3種材料嚟到啦，擺晒喺台面啦。有木瓜啦，新鮮嘅無花果啦，同埋腰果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將啲咧就擺晒落去，就可以打成咯呢個醬。先啦，腰果咧就係令到佢會結一啲，同埋香一啲。同埋腰果對腎好嘅。係啊。咁無花果咧就加啲甜味啦。無花果都有好多好嘅營養嘅。有香㗎。木瓜咧就令佢濕一啲啦。就會造成一個好靚嘅效果啦。咁木瓜又有好多嘅消化酵素。所以咧即係養顏開胃咁啊好好。咁尤其如果你食到新鮮嘅木瓜咧，超重咁啊，梗係。哇，perfect啊！好啦，咁而家開始就可以打得啦。可以做甜、做酸、做辣、做鹹啱嘅口味啦。連沙律醬個dressing 都可以好健康啊。咁我拔出嚟睇下咯喎。哇，顏色都好靚喎，好有光彩嘅。咁咧就一陣間我哋一齊食沙律，一齊試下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做嘅木瓜沙律醬啦。好啊，咁陣間我哋一齊試下先。今日咁風和日麗，梗係唔好嘥咗啲太陽啦。周博士啊，我哋係咪喺度玩煮飯仔啊？係啊，嗱，開飯啦！你睇唔睇到我呢個係乜嘢飯咧？類似五穀飯。又唔係喎。哦。嗱，先講個米先啦。呢度2種米。一個咧就係一啲短嘅糙米。哦。呢個糙米係發咗芽嘅。如果你留心睇咧，佢係每一粒米咧趌咗一啲白色嘅嘢出嚟嘅。係喎。咁發咗芽咧就好有營養啊，就嗰個氨基酸嘅成分咧就多咗好多。哦。咁咧另外咧一點點紅色呢啲咧就係紅米。哦。紅糙米。咁我哋用一個好特別嘅比例啦，1:8咁樣。所以咧就又好靚又好有營養，同埋嗰個口感就好好嘅。咁啊仲有咧，呢度有3種番薯嘅。嗱，先咧呢一個咧就係黃色嘅番薯。係。咁咧仲有一啲紫色嘅番薯。紫色啦。仲有另一種咧？仲有啲白色嘅，揾下先。呢個溶咗啦。
好香啊！係嘛？你聞下，有啲白色嘅番薯係啊，好香啊！一開飯蓋就有呢啲就係白色嘅番薯。哦，白色番薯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好鼓勵大家咧就食八寶飯，嗰份即有味飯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就咁俾人食咧就好，不過咧就係想多啲吸引力咧，尤其是小朋友啊，你想佢食得開心啲啦。咁咧我哋就落好多嘢啊，睇唔睇到？係喎。第一樣咧，我落咗呢個叫 cranberry 啊，燒紅梅子嚇。咁你落啲啦，好味㗎。係啊。同埋好有益㗎。好有益㗎，而家話。咁啊呢一個咧，呢一個係西方營養學話好有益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東方嚇中醫話最有益㗎啦。呢個係唔使試啦，杞子。咁我落啲杞子落去啦。呢兩樣咧都令到你成煲飯就靚晒嚇。同埋好好味啊！酸酸地、甜甜地，又依啊銀啊嘛，好似食啫喱糖。係㗎。嗱咁咧我哋又落啲粟米啦、粟米粒啦嚇，令到佢又好靚，而且嗰個口感又好好嘅。佢又甜啦。咁啊再落啲七彩嘅嚇，咁咧就係三色嘅燈籠椒啦。我都係細路仔，我都中意食。嚇，咁啊最收尾咧，我就會落啲芝麻啦，黑白芝麻落去，再加啲油添。哦，橄欖油啊？係啊，嗱咁咧就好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炒下佢，放下佢。嗱係咪好靚咧？色香味嚇，咁咧個吸引力就更加增加好多啦。我又玩下先。你玩下先。又有餸啦！呢一個咧就係頭先我哋話摘嗰個香蕉花啦，深色呢個就係香蕉花啦。咁我哋就將佢嗱，呢個唔係咖喱嚟嘅喎，我係用我哋種嘅薑黃啊，薑黃就係 turmeric，就係而家咧佢哋話咧係抗氧化成分好重要嘅，即係話咧食咗之後咧你就唔會咁快老人痴呆啦。而且係防癌致癌係好好嘅，咁呢個係又係我哋一個好所受歡迎嘅菜式，咁快啲試下。好嘢！熱好味，暖啲面油，係啊，啱啱油啊，個好正，好好味啊！好好味嘅。過嚟呢度玩啦，過嚟啊！呢邊。係啊，希望啊！你有冇諗過咧？可以喺2分鐘之後學到一套氣功咧，平平正快嚇。咁咧就擺低呢啲先，即刻咧就識㗎咯喎，即刻就玩得㗎啦。就係一學即會，終身受用。咁咧我哋伸開兩隻手，呢個叫大雁功。大雁功咧就有隻好大嘅陰眼啦嚇。咁咧你而家變成一隻雁啦。好似我咁樣將兩隻腳前後腳，咁就好穩陣啦。嗱隻雁咧，而家咧就伸開隻翼向前，成個人傾前，反轉隻手掌，拉埋去自己個肚臍嗰度，耷低頭，然後伸開兩隻翼，岳高頭，吸氣，跟住反開手掌，拉埋去肚臍嗰度。呼氣，伸開隻手，岳高頭，吸氣。好，嗱就係咁樣啦。你將你個重心前後移，呼氣嘅時候拉向後邊，岳高頭，吸氣嘅時候向前邊。咁咧，你想象下咧，自己變成一隻好大嘅雀。而家你飛到4萬尺嘅高空嗰度咧，萬里晴空，好靚，好舒服。係完全冇地心吸力㗎啦！而家你咧喺度飄下，你變成咗一隻好自由自在、好冇煩惱嘅雀仔。玩咗成日，等我再享受下大自然先。拜拜。